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頹人日記。我係 Kevin，其實拍呢條片就係想同大家講一聲對唔住嘅。咁點解要講對唔住呢？其實我喺年頭嘅時候就上傳過一條片啦，喺呢個2025年都仲會繼續去推出一啲新作品俾大家睇。咁好啦，而家2025年都即將過咗一半啦，都仲係一條新片喎。雖然我知道 Who cares? 但係最少我自己會好在乎嘅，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失敗，會有負心自問，會問自己點解會搞成咁呢？點解會完全冇變出呢？反省嘅時候就會突然間覺得，雖然我唔係想批評任何嘢或者批評任何人，但係我就會發覺自己慢慢已經變成咗一隻社畜啦，已經，仲要係一隻失敗嘅社畜。我覺得做嘢辛苦，尤其我做物管，其實做嘢辛苦呢個我預咗嘅，但係我會最近發覺，我應該患上咗一啲社畜嘅後果，就係已經開始對生活嘅一切已經失去咗興趣，甚至心情差起上嚟嘅時候，係連滑雪啊、剪片啊都完全冇心機冇 mood 去做。其實一早就應該喺呢個時候就已經發覺自己已經被某啲嘢支配咗噶啦，已經，但係又唔知點樣解決到，呢個感覺真係好難受，會搞到自己好空洞、好彷徨。我今次拍片就只係好想話俾大家知，唔知會唔會有睇呢條片嘅人會同我一樣會有咁樣嘅情況，只係好想同佢哋講，真係唔好成為一隻社畜，更加唔好成為一隻失敗嘅社畜。唉，其實我覺得我自己講呢一句係一個社畜嘅人先會講嘅嘢。如果你真係發覺自己都有呢一啲症狀嘅話，真係要睇下可唔可以揾下一啲身邊嘅人去傾下，開解下你。所以今次拍呢條片，我都係想再一次向一啲我身邊嘅朋友，尤其係有聽我呻過嘅同事啊、朋友啊，再衷心講聲多謝。因為我覺得尤其係知道我自己嘅處境、我嘅情況嘅人都仲願意去無條件聽我去呻、聽我去訴苦嘅人，我覺得你哋都係心地好好嘅人，所以多謝你哋，多謝你哋。而如果你係能夠走得甩嘅，亦都希望你多啲接納下，多啲去幫助下呢啲人。可能你只要稍微多啲同佢哋傾下偈，扶一扶佢哋，佢哋嘅人生已經會光明好多、舒服好多㗎啦，已經。最後希望我可以盡快解決到自己嘅問題，起碼可以推出翻幾套新作品俾大家睇啦，無論係新片定係舊片。係啦，係咁多啦。最尾啦，都唔想 share 條片出嚟，係冇任何作品分享俾大家知。咁最尾時間都咁最尾都分享翻一套作品啦。幾個月之前我去參加一個舊同學嘅婚禮，人生中第一個正式收到嘅紅色炸彈，所以我就最尾拍咗俾個啲新郎同新娘去睇，咁佢哋都覺得 OK，令到我都好開心。咁我會剪一條簡短版嘅俾大家睇啦。好啦，咁啊，今次條片就係咁多，多謝大家收睇，拜拜。哦，原來呢度。我記得以前有個 friend 帶我上呢度睇書，咁佢哋喺度結婚都幾有米喎，佢哋都。今日就去參加我一個中學嘅師弟婚禮啦。其實因為算來幾慚愧嘅，小弟呢，呢一張收到嘅貼呢，應該係我30年人生裏邊第一張正式收到嘅紅色炸彈。其實如果揸正嚟計都唔算紅色炸彈啫，唔知可能對我嚟講，即係冇飲就唔算係一個婚禮嘅定義啩，我唔知啊。呢個 friend 中學低我1年嘅，嗰陣時唔知波嗰陣時識嘅，因為同佢嗰陣時應該幾冤家嘅，因為我係阿仙奴 fans，佢就係呢個 Chelsea fans，有時見到面都會鬥下嘴咁樣。而家佢結婚話晒都叫正式第一份收到嘅貼，咁都出席下啦。咁啊順便啊會唔會稍微記錄下呢個過程？不過事影響到佢啦，即係唔係真係太過刻意，我都唔會話特登行埋佢嗰度咁，我都係遠距離睇下就算。啊入去啦！哇！呢都幾有氣勢喎，呢個場景。因為上帝
俾咗一份好大嘅恩典我啦，就係我老婆啦。有時候我都懷疑咧，上帝係咪想考驗我老婆嘅耐性咧，先將我交俾佢？寫得幾好啊！雖然咧照顧我老婆咧就唔算好困難嘅，因為佢份人咧就好乖啦，同好易炒我。跟住你想唔想自己讀翻？OK，好。你哋 makes our wedding perfect。Sorry， 感謝你。好。頭先Jackie 所講嘅全部都係出自佢真心嘅説話。係咯，佢哋呢度結婚係頂咁啊，對焦嘅頂。原來呢度結婚，唉。